各位觀眾，今日咧又揾到一間靚貨啊！可以睇下呢個外立面係好新淨嘅，包括裡面嘅裝修啊都好新淨嘅。呢個位置咧可以泊2部車咁個位置啦。地面咧有3層，地下咧仲有1層嘅，可以用到嘅面積咧5000幾尺到啦。呢個位置咧屬於我哋中山食旗，又挨住南區嘅一個地方。呢個位置衣食住行，真正步行出去就可以享受啦。我相信呢套別墅咧係好多我哋香港街坊比較中意嘅風格。我哋欣賞下裏面嘅情況。日常我哋揸車翻嚟咧，就將2架車泊喺左右得啦。如果有需要嘅話，可以喺側邊咧種花係 OK 嘅。我哋睇下內籠啦，從呢度開始，我哋步行就可以正式翻到屋企啦。佢個台階咧，比我哋之前睇嗰啲咧要低好多，好緩暢，好舒服嘅。包括呢啲門啊，用嘅質素咧係我哋近排睇咁多別墅裏面咧，呢間別墅值得一睇嘅。仲有價錢啊，同埋裝修風格啊，都比較靚仔。可以睇到呢啲用材用料，仲有嗰個風格，我相信好多我哋香港朋友都中意嘅。呢度咧就係我哋步行入嚟放鞋櫃嘅地方，可以放鞋放包嘅位置，係已經預留好噶啦。咁啊，樓梯上去咧就我哋主要係休息區嚟嘅，下邊咧就係負一層咧都幾靚仔。半開放式嘅廚房，呢個廚房係我哋平時睇咁多咧，真係靚仔。你睇中斗台，可以喺度搞下西餐。呢邊又可以做下中廚，然後上邊啲櫃用材用料咧落咗心機嘅，將我哋呢間別墅左右兩邊啲窗戶打開之後咧，可以達到南北對流嘅感覺。你可以睇下每一寸都係細節嚟嘅，做得好靚仔。我相信好多香港街坊都中意呢種風格嘅。餐客廳嘅位置啦，我哋可以欣賞下呢間別墅咧，大裝修可以實現即見即所得嘅。如果啱嘅話，連家私家電全部打包晒都 OK， 呢個可以傾嘅。日常睇電視嘅位置啦，有少少嘅後花園。後花園嘅話，第時可以燒烤啊、BBQ 啊、種花啊都 OK 嘅。仲遺留咗少少種花嘅位置，我哋可以欣賞下。呢個遺留咗少少。右手邊咧仲有少少採光井嘅，即係我哋通負一層嘅一個採光嚟嘅。咁喺呢邊，我哋可以欣賞到整個別墅嘅感覺啦。整個別墅咧係南北通嘅感覺嚟嘅。餐客廳啊，各方面啊，每一寸都做得好舒服嘅。你可以擺下啲飾品又得，睇電視食飯啊，各方面做得靜動分區嘅。1樓遺留咗一間房，我哋睇下呢間房先。呢邊係公區嘅洗手間，再過嚟咧係我哋一個長者房，有埋衣櫃噶啦。嗰個窗簾拉開之後咧，係又可以透光、可以透風嘅位置。我哋睇下負一層。呢個位置咧屬於我哋中山食旗啦，但係佢又挨住南區，又挨住沙溪，又挨住東區嘅。相對來講，喺呢間別墅周圍嘅配套比較方便，即係衣食住行方面啊。你出則繁華，入則寧靜，即係整體嚟講咧，喺呢邊居住氛圍咧比較方便啦，環境空氣又比較 OK 啦。別墅咧係低密度噶嘛，咁啊周圍咧又有公園，步行可以去到我哋中山食旗嘅旗江河。可以喺度散步，可以跑步。咁其次咧，我哋又可以去天虹商場，步行去天虹商場食嘢買餸，係一個大型超級市場嚟嘅。咁天虹商場咧係我哋依家南區比較熱門嘅一個超級商場嚟嘅，有5層咁多，基本上喺天虹商場嗰度都可以滿足得到嘅。呢個位置咧就係業主做咗一個唱 K 同埋睇電影嘅一個地方，上邊啲空調啊全部做好晒嘅，包括呢個飲茶個區域咧，都做得比較精緻嘅。仲有呢邊，第時即係我哋依家睇到嘅每一寸空間咧，第時你自己根據自己情況去擺放。你喺呢度再擺多張飲嘢都 OK。有雜物間啦，呢度係採光井嚟嘅。採光井下邊咧都遺留咗一個好似書台啊或者電競室咁樣，你擺個電腦喺度做嘢或者打機都 OK。每一寸空間睇翻自己嘅用途啦。可以感受下現場每一寸裝修嘅風格，我相信好多人中意嘅。嗰度咧仲有個榻榻米床，上邊係我哋花園嗰個採光井位置，所以喺呢度瞓覺又可以，喺度做其他嘢都 OK。或者第時如果朋友過嚟比較多嘅情況下，可以喺度休息都得。呢個位置日常咧，我哋又可以喺度捉下棋，做下其他嘢都冇問題。即係我哋日常有啲朋友咧中意打坐修練嗰啲啦。坐喺度咧都幾舒服嘅，上面又可以採光，又可以透氣，有種吸收日月精華嘅感覺。咁整個別墅地下室咧大致係咁樣。咁有1樓我哋又睇啦，我哋依家上去睇下上面嘅休息區。
我哋呢個別墅嘅位置咧，啱先都有同大家講啦，係一個3區交匯處，周邊嘅衣食住行比較方便嘅。咁通常我哋一啲香港朋友揸車過嚟嘅話，都係個零鐘基本上可以實現㗎啦。如果唔想揸車嘅情況下咧，我哋可以喺利和或者國際酒店嗰度坐嗰啲粵港巴士過嚟到呢邊位置都 OK。當然仲有一個位置叫盛景上風嗰度啦，距離我哋呢度都比較近嘅。第時可以喺嗰度落咗車，再打個車過嚟呢邊都係10分鐘左右嘅咋。咁我哋喺2樓咧，主要係做咗2間房。呢間咧係透間嘅客房，我哋可以稍微望下，係有落地大玻璃嘅。到時拉開窗簾咧，透光透氣就 OK 噶啦。有埋洗手間，衣櫃全部做好晒。望下呢間主人房，主人房咧係我中意嘅感覺，我相信有好多觀眾中意嘅感覺。比較大嘅主人房啦，呢邊係做咗一個闊嘅休息區，傾下偈嘅位置。咁呢度其實咧仲有可以透光嘅，咁樣可以透光嘅，我哋就唔拉開佢啦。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平時裝電視嘅位置，即係睇翻你需唔需要啦。可以欣賞下呢邊嘅衣帽間，呢度咧女士咧放啲首飾啊，好啱嘅。我相信冇邊個太太或者邊個女士可以拒絕得到呢個衣帽間，每一寸空間諗得都 OK 嘅，係我見咁多大裝修別墅裏面呢間可以俾個 like 佢嘅，放首飾啊，放啲包包啦，呢裏面咧又可以放衣服啦，上面空調又做好晒啦，呢度咧仲可以做一個化妝台喎，化妝間都 OK 嘅，裏面又有洗手間，有鏡櫃、洗手盆，每一寸空間做得好細節。呢個別墅值得一睇嘅，當然你一定要接受得到呢個價錢先過嚟睇，因為如果咩嘅話，業主都比較麻煩嘅。我哋依家呢個2樓咧，我哋基本上睇完啦。如果有邊啲我冇講到嘅，你又想了解嘅情況下咧，可以留言或者 WhatsApp 俾我哋。我哋上去睇3樓露台嘅位置。咁喺我哋呢個別墅區嘅周圍嘅環境咧，除咗我哋啱先講嘅天虹商場之外咧，我哋亦可以去附近嘅利和廣場、星豪 QQ City、富悅城或者興中廣場呢啲地方都可以嘅。除咗我哋日常嘅商業之外咧，我哋仲周邊仲有其他公園嘅，旗江河或者去樹木園。喺呢個位置，我哋最近個公園咧叫樹木園公園，係可以爬山個感覺嘅，又可以散步跑步一個區域啦。其實呢度位置咧，其實相當於係一個洗衣房嚟㗎，洗衣服啊、沖涼啊。呢度有一間，呢度仲有一間房仔嘅。呢間房仔出邊咧可以望到露台嘅。你如果打開個窗戶咧，都可以實現通風透氣嘅，有埋空調，全部做好晒㗎啦。加上依家裝修嗰種米白少少嘅感覺咧，比較暖色調都 OK 嘅。呢間房都係透間嘅設計，可以稍微望下，有埋窗戶。有埋衣櫃，全部做好晒嘅。出邊咧就有一個喺別墅出邊咧有一個露台，你可以晾衣服，或者到時有需要嘅話種花啊、洗衣房啊都 OK 嘅。呢間整體嘅別墅咧，我哋就基本簡單睇完啦。如果到時有啲需要補充嘅，方便留言 WhatsApp 我哋。我哋依家睇呢間別墅咧，只不過係我哋日常拍嘅其中一個別墅，我哋可以根據你嘅需求安排每一套別墅。咁呢套別墅咧，我哋基本上睇完啦。如果有邊啲細節或者想了解我哋冇講到嘅，方便留言或者 WhatsApp 我哋。呢個係我哋日常拍嘅其中一套別墅咋。我哋可以根據你嘅需求安排啲大大細細嘅價位嘅別墅俾到大家參考。咁啊，如果話對呢個別墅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安排睇實景嘅。近排咧，因為價錢鬥位啦，最近都比較多人睇樓嘅。咁啊，如果你都有興趣又接受得到價位嘅，我哋可以約個時間睇下實景。因為畢竟呢種裝修嘅風格咧，目前喺我哋市場上係比較少有嘅。呢種裝修啊，比較現代感覺啲，相信好多客戶都可以接受得到嘅。加上呢個別墅，佢位於我哋中山市中心嘅位置，七則繁華，二入則寧靜。OK， 其他我哋就唔再多講啦。我哋每日拍視頻咧都幾辛苦嘅，方便俾翻個 like， 關注下我哋，唔該晒大家。